Hello，welcome to Miss Chan Channel。今日會講一講 median、mean 同埋 range 嘅。咁我會用2025年個 past paper 咧去做一個 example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。我哋今日嘅 example 咧就係2025年嘅 IGCSE Mathematics 嘅 Paper 3下第10題嘅。咁佢今年咧就出咗呢一個 order stem and leaf diagram 啦。先講一講咧點樣讀先嗱，大家咧呢一行係一個 tens digit 嚟嘅。譬如啦，0 to meanings zero to 咁講得咁複雜做咩？咪即係2咯。好啦，咁呢個啦，譬如3係咩咧？即係13，咁就如此類推啦。我就唔多講啦。咁如果咧，我根據佢呢個情況咧，就列晒所有數出嚟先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今次咧就我列晒所有數字出嚟啦。咁然之後睇一睇啦。咁我哋 part A 咧，其實就即係揾 A、B 同埋 C。嗱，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佢個 range 係27。咁之前都講過，其實咩係 range 咪即係最大嗰個數減最細嗰個數。咁即係2C 減2等於27。咁2C 就2C啦，就等於29啦。嗱，記得大家唔好溝亂咗，呢個唔係2乘 C 啊吓，呢個係一個數字，10位係2 ，10 digit 係2，unit digit 係 C 嘅啫。咁所以 C 係等於9。咁睇第二個 hint 喎，第二個 hint 即係 median 係16。咁咧上次講到，其實個 median 最緊要就係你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嘅數字咧係要 number of 數字，即係有幾多個數字咧係要一樣嘅。好似呢度咁啦，我有10個啦。咁好啦，10個咧我就咧只可以揀中間呢2個咧做一個 median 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而家左手邊4個數字啦，右手邊4個數字，咁我1B 再加17除2。就係等於16啦。呢一個因為係一個 even number，咁如果我要 keep 住左手邊右手邊有4個數字咧，咁我只可以揀呢2個嘅中間點，即係 average 啦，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即係1B 再加17咧，就等於32。咁1B 咧就等於15，B 就等於5啦。如果我而家咧，咁我已經成功地計咗個 B 啦，同埋計咗個 C 出嚟嘅。咁如果我而家咧就將所有數字咧一次過列舉一次啦，除咗 A 之外咧，我全部都可以做得到啦。嗱，咁今次啦，咁因為而家咧我剩翻嘅咧，其實就係 A 呢個數未答啫嘛。咁我 A 呢個數咧，mean 啦，頭先講到，其實 mean 咧即係我嘅 average 啊。咁我而家咧只不過係將我所有嘅數字加埋一齊，除翻咁多個數字咧就得噶啦。咁我查一查呢度先。嗱，咁即係我2加 A 加11，咁啊除以10咧就等於16.5。我就唔 solve 啦。咁咧大家咧就撳機啦，就將16.5乘10，就減翻晒你知嘅數字咧，咁你就會計到咧 A 係8噶啦。今日時間到呢度，如果大家咧對我嘅 IGCSE 課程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嘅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